歡迎大家嚟到姜濤第二個嘅個人演唱會。係咯，其實我真係等咗好耐，等咗好耐。今年自己無論係自己啦，定係乜嘢都好啦，我都覺得發生咗同經歷咗好多嘢。我相信我自己或者我大家都係我有諗過推遲呢個 show 我有諗過唔做呢個 show 咩？我咩感覺我都有試過呢半但係我都心入邊話俾我聽，我係喜愛呢個舞台，我係喜愛表演，所以我都堅持做我覺得我今晚係咯，呢個 show 啱啱先開始啦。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到我哋台前幕後喺呢個 show 入邊，我個人又好，大家都好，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將所有嘅情緒釋放出嚟，然後開開心心行出嚟。呢半年嘅一啲心聲，亦都好有緣分可以參與呢一首歌嘅作曲。希望你哋每一個天使又好，魔鬼又好，都係你哋嘅一部分。希望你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同自己共處。歡迎大家嚟到姜濤嘅第二個演唱會經歷。呢個演唱會等咗好耐，亦都準備咗好耐。雖然經歷過好多嘅改動啦、變動啦，經歷過好多嘅內心嘅掙扎同埋內心嘅一啲恐懼唔知點做。不過到最後都希望係可以舉辦得成，因為我自己都真心喜愛呢一個舞台，同埋都希望可以俾一啲自己嘅力量俾大家，同時都希望你哋都係俾啲力量我嘛，即係經歷咗好多變動，因為本身直至到近日，我哋每一個 team、每一個團隊、台前幕後嘅每一個人，我哋都吸收好多大家嘅意見，所以我哋都好盡力去做我哋每一 part， 可以令到觀眾你有最好嘅聽覺、視覺嘅效果，所以辛苦晒大家。呢個演唱會係一個我自己嘅一個平台啦，去宣泄好多自己嘅一啲情緒。等咗好耐，終於等到，亦都希望今日喺呢一個場入邊，你哋都可以盡情釋放你哋每一個人嘅一個情緒。每一個人都有經歷過唔同嘅嘢，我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每一個人都係唔同，但我相信我哋所有人嘅情緒都會有一個共鳴，所以我哋今日喺呢一個場入邊一齊釋放一啲共鳴。至於大家呢一首歌，當我最孤獨嘅時候，陪住我自己。仲記得前2年嘅時候，第4場已經係最後一場，但係今日一半都未到。Hello， 大家好，我係姜濤，歡迎嚟到姜濤嘅第二個演唱會，多謝每日。曾經呢一個演唱會經歷過好多嘅一啲變動啦，一啲改動啦。咁我本人同埋團隊亦都經歷過好多內心嘅掙扎，咁但係到最後我哋都決定開呢一場演唱會俾大家，因為希望可以俾到少少嘅時間。今日想同大家講少少呢一年自己嘅一個小故事，係關於我姜濤內心嘅一件事，就係其實姜濤一直有分姜濤 A、姜濤 B， 唔係你哋講嗰個姜 B， 即係姜濤 A、姜濤 B 啦，好分啲啦。咁我冇同細倫講，所以細倫唔使驚，我唔會講出嚟。但我有諗過今日講我啲咩 ，OK？ 我會跟住個朗講，但係我都加少少自己嘅嘢，都叫做唞多陣。係。咁姜濤 A 咧呢一年就過去嘅嗰幾年，姜濤 A 係一個好直接、好專注喺自己嘅事業方面，好專注人哋點樣睇自己嘅一個人。
姜濤 A 其實佢並唔係你哋喺台上面見到嘅嗰個球員，因為姜濤 A 佢只會出現喺離開台嘅時候，所以姜濤 A 嘅面貌就係得身邊嘅啲人睇過。咁花姐成日話頂唔順我，都係頂唔順姜濤 A 嗰個面貌。係嘅，佢係一個好任性、好直率嘅一個人。佢會俾情緒所主導咗自己，而過去嗰幾年就係一直俾好多嘅情緒主導咗自己。冇去真正同自己溝通過，所以我成日都同大家講話，你哋要同自己溝通多啲，溝通多啲。但我發覺原來我從來冇同自己溝通過，不只不過呢幾年就俾姜濤 A 主導咗好多嘅情緒，亦都傷害咗好多覺得自己身邊好重視、好珍視嘅人。咁所以跟住嚟呢一首歌，就係喺我過去呢一年入邊，我同自己嘅一個對話，而嗰個自己，希望你哋今日都可以見到。嚟到姜濤嘅第二個個人演唱會，多謝大家。今晚係冬至啊！祝大家冬至快樂。係其實都幾特別啊，係啊。我仲記得我以前屋企人其實我哋屋企咧就冇咁多過節日嘅呢啲傳統嘅，即係你話冬至啊，或者話係啲咩節日都好，其實我哋又冇乜呢個傳統啊，會成日一齊食飯啊或者乜嘢，咁你自己又冇乜朋友，會講到好慘啊，等啲唔係即係慣咗㗎啦，呢個係我哋屋企模式嚟嘅，係。咁叫做今日冬至都有呢個緣分同在咁多位共聚一堂，我都好感恩呢一個緣分，所以好多謝今晚嘅我哋。咁我相信都係因為個天覺得好特別，所以都安排呢個特別嘅環節俾我哋，係咪？係啊！哇！俾我飲啖水先啊！頭先講太耐嘢，飲水。係咩事？男仔嚟嘅，我聽到。要講啲咩？今晚聽身邊嘅工作人員講話，其實今晚呢一個節日其實係都係一個佢過去嘅一年有大家如果有啲乜嘢，我哋覺得有啲做得唔啱啊，或者乜嘢都係一個可以係一個懺悔嘅一晚嚟嘅。所以頭先花姐頭先好急躁，好想嬲啊或者咩，跟住大家都同佢講，唔好嬲啊，咁你唔可以嬲㗎，呢一班今晚唔可以嬲㗎，你唔可以係咁樣，所以冇嘢嘅。頭先所有嘅嘢都係一個上天嘅安排，即係我而家睇好多嘅事情，我都係咁樣去睇嘅，即係我覺得睇你點樣去睇，你咁樣去睇佢，你就覺得好似唔係幾好，但係你換一個角度睇，佢好似又唔係幾好，再轉多個角度睇，可能佢就好咧，係咪先？所以唱頭先特別呢個環節加咗以父之名呢一首歌，就係想講，我都想對我過去嘅呢一年做嘅所有嘢有一種懺悔啦，同埋都希望可以改過啦。咁嚟緊呢一首歌就係過去呢一年我同自己和解嘅一首歌，送俾大家。你好嗎？今日幾好喎！OK。Thanks God。Hello， 大家好，我係姜濤，歡迎嚟到我姜濤嘅第二個個人演唱會，歡迎你。睇翻一啲 playback， 睇翻一啲網上面嘅一啲片段，係咯，好似好多人都覺得其實前日嘅嗰個技術故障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因為你哋有冇人期待㗎嘛？其實反而係有啲咩啊？冇，咁就唔可以咁樣。我哋真係好辛苦台前幕後嗰個工作人員，因為真係琴日呢份放假，世榮老師佢都帶住好多嘅工作人員，都真係每一 part 咁樣 check 好，每一 part 嘅電話就係想對自己之前發生嘅，係啦，所以好辛苦晒各位。我希望今晚嘅每一位喺呢一個日子入邊，可以好享受今晚我哋帶俾大家嘅每一首嘅作品，每一個嘅音樂，我都會用我100%嘅真心喺呢個舞台上面展現俾大家睇。嚟緊呢一首歌係我過去呢半年對自己嘅一啲心聲，而呢一首歌而家聽翻好多時候，我都會提醒自己
要同自己溝通多啲，坦誠多啲，所以希望呢一首歌都可以帶俾你哋呢一種感覺，希望大家可以同自己好好地共處。平安夜快樂！係咯，大家好，我係姜濤，歡迎嚟到姜濤嘅第二場，唔係第二個嘅歌藝演唱。今日第次出嚟，我唔係㗎，哇！今日都 OK， 不過有啲攰。大家今日係好似話有呢個倒數嘅環節係嘛？其實我一直唔知道原來有倒數呢個環節，我都係第一次喺一個要倒數嘅日子做一個個人嘅演唱會，咁所以今日大家就開開心心一齊倒數啦。今日第7場，即係仲有2場就要同大家講拜拜啦，即係心目中就好唔捨得啦，係咯，亦都更加珍惜喺台上面嘅每一分每一秒，我哋嘅每一個單位、每一個幕後嘅團隊。喺嚟緊嘅2晚都會，包括今晚我哋都會盡我哋嘅120%嘅能力去為大家呈現一場好好嘅一場表演，希望大家中意。呢半年自己經歷過好多嘢啦，甚至到其實每一日我都有提醒自己要變成一個更加識得去反省嘅一個人。咁嚟緊呢一首歌就係過去呢半年同自己溝通和解嘅一首歌，希望你哋每一個人都可以感受到真實嘅我。Thank you。大家聖誕節快樂啊！Hello， 大家好，我係姜濤，歡迎嚟到姜濤第2個個人演唱會。今日係聖誕節，亦都係尾2嘅一場。亦都係今日尾2嘅最後2場會錄影，係，所以就所以可能若干年之後睇翻自己啲 playback， 見到嘅觀眾，我諗都係你哋呢一班啦。今日聖誕節好，咁大家好係咯，大家有冇收到啲咩禮物啊？就係我唔好咁多謝大家。今日好多謝大家喺聖誕節都過嚟睇我演唱會，係啦。咁我哋台前幕後咁多工作人員，我哋會好盡心盡力去完成我哋嚟緊嘅每一 part， 希望你哋感受到我哋嘅用心。嚟緊呢一首歌係第一次自己參與作曲嘅一首歌啦，亦都好代表咗我過去嘅呢一段時間，自己同自己溝通嘅一個過程。亦都希望你哋每一位喺你哋心目中都揾到一個方法去同自己共處，而我嘅共處嘅答案就係呢一首歌度。哇！好緊張啊！今日係最後一場。Hello， 大家好，我係姜濤，歡迎嚟到姜濤嘅第2個個人演唱會嘅最後一場。呢9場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旅程，亦都係再次好感恩有呢一個機會，有呢一個舞台，可以俾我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嘅一啲心得，我自己對於人生嘅一啲睇法，亦都好感恩呢一個舞台，呢9日陪伴咗我咁耐，我亦都好感恩所有嘅人，你哋無論係第一次過嚟睇又好，定係睇咗幾多晚都好，都衷心多謝你哋每一位，因為有你哋我先至有呢個機會。多謝姜濤，多謝。今日係錄影場。好似我琴日所講，若干年後，如果我唔喺呢一行嘅話，睇翻 DVD， 你哋每一位都會喺個 DVD 度。哇！今日係幾緊張。前幾日講真，前幾日講真都冇咁緊張，真係到咗最後係喺度。前幾日都緊張嘅，但係今日特別緊張，因為始終係最後一場。
我哋佈置咗咁耐嘅設計啊、舞台啊、音樂，今日都係最後一次做喺呢個舞台上，所以特別珍惜喺台上面嘅每一分每一秒。咁嚟緊呢一首歌，亦都係我第一次參與作曲啦，係咯，咁亦都係我呢半年對自己嘅一啲心聲，亦都希望你哋每一個人透過呢一首歌揾到你哋同自己和解嘅一個方法。Thank you。笑過喊過再重新，做對的，做錯的，語言中沒多謝。或為着只可死心。